嗱，咁我哋呢個景觀嚟講咧，話好正好靚，可以睇到日出日落啦。咁呢個朝向嚟講都係西偏南，重新投入咗20幾萬重嘅裝修房。咁咧，哇，夢中情房啊！綿綿頭上飛花，散聚了夢牽掛。誰能求嗎？天雪地裏，這溫暖長留下。綿綿頭上飛花，能於。Hello， 我係嘉樂。嗱，今日而家嚟到咧呢個海月灣呢度，哇！呢個單位真係犀利啦！呢個單位咧，業主仲話重新投入咗20幾萬重嘅裝修房。咁咧，依家嘅總價咧，收幾多錢嚟收？55萬，係85平方嘅。咁其實喺6月份之前咧，其實有客出到呢個價去賣。我記得當時好似賣到15萬嘅，咁依家都到咗55萬啦，係咁又重新放出嚟，叫我哋重新再努力咁推出去啦，咁樣係咪？我先睇翻佢嘅景觀先啦。嗱，呢個單位咧係28座嘅，咁28座咧，大家可以睇到佢嘅景觀嚟講係非常之靚，都係算睇海景。我哋放喺正常眼，你睇到嗎？嗱，咁我哋呢個景觀嚟講咧，話好正好靚，可以睇到日出日落啦。咁呢個朝向嚟講都係西偏南，好正。同埋睇呢個別墅景嘅咧，完全冇乜遮擋。咁除咗前面些少遮擋之外咧，其他揾唔出到其他毛病啦。嗱，咁我哋關埋呢個先睇下啦。咁我哋講翻我哋呢個露台呢隻景啦。嗱，阿史出你企呢個咁樣啦。露台咧內籠，大家睇內籠，過嚟呢邊咁睇翻內籠先。嗱，我哋從入戶開始花園睇下啦，佢到底投入咗幾多錢嚟整咧？嗱，咁首先睇下望喺呢度，咁佢入門之後，佢每一個地方都已經係重新包裝過啦，譬如啲做啲櫃啊，呢啲買翻呢啲櫃，同埋啲下底啊、啲地磚啊，都重新鋪過地磚噶啦。嗱，咁啊，睇下廚房，廚房，咁廚房咧佢冇乜變動嘅廚房。廚房都係原來嘅嗰隻色調啦，冇乜點做，但都有明窗嘅。咁下低咧就係我哋嘅，即係呢度睇落去係我哋嘅商業中心啦。咁28座，嗱我哋望下呢個位置，嗱呢個位置咁我哋餐台，嗱大家即係如果有人中意呢隻 view 嘅咧，呢間即係紅紅綠綠咯，紅紅綠綠嗰隻感覺咯。咁如果你中意呢隻 view 咧，其實都會有人中意。咁你去嗰邊睇下呢個位置。嗱，你睇下呢啲牆咧，呢啲真係啲造型咧，其實真係花咗唔少錢。即係咪人見人智咧？有啲業主係中意呢隻 feel。你同埋睇埋呢隻，嗱呢隻我哋沙發位咁樣坐落嚟，感覺喺海邊真係中意呢隻五顏六色嘅。咁樣有啲顏色睇起咧，就個人咧都顯得後生啲。大家覺唔覺得會真係後生好多㗎？係咪？咁啦，你睇下佢兩個地方啦。平時坐喺呢度咧，欣賞翻呢個海景咁啊。呢度坐低呢度咧，我哋食早餐，即係平時可以坐喺度食早餐同埋下午茶。咁啊，有時睇下本書，係咪咁嘅生活覺得特別嘅寫意，非常之寫意，同埋睇海景。咁唯一咧就呢個單位嚟講咧，喺總價嚟講55萬嚟講，個人覺得係我覺得係會偏貴啲嘅，因為我個人覺得會偏貴。咁值唔值咧，真係人見人智。咁至於業主佢肯唔肯將呢個價位再，即係睇啱咗再肯剁到咧，傾得幾多啊？咁真係要睇啱咗，你真係中意先可以傾。但係睇下睡房區，其實佢真係會點解我話佢會整到咁多錢咧？因為你可以睇到佢啲牆啊，都油咗藝術漆㗎。啲藝術漆真係唔平㗎，我同大家講。啲藝術漆咧，我去了解過，都係好貴。你睇下嗱，呢間房嘅景冇乜遮擋嘅，係咪？你加埋呢張床，其實全部留低，你都用得到嘅，唔使再翻新。你包括啲牆身啊，好靚，同新嘅一樣。我哋睇翻個廚，嗱洗手間咧就冇，真係洗手間我諗佢就冇乜點變。正常嚟講，如果係我嘅話咧，我就換翻個智能馬桶或者換翻個馬桶。如果係我嗰個淋浴區啊、沖涼啊嗰個花灑我都換咗佢，同埋嗰個抽風機啊我都會換咗佢。業主佢冇換。但係我哋睇下呢間房，呢間書房嚟嘅，冇放床。咁呢間書房咧可以睇到我哋下低啦，愛琴海下面啲別墅區啦。
係咪啲視野係好開揚，都有睇到呢個內海啦、海灣。整體真係佢賣呢個價咁，肯定至少第一睇到海。咁第二咧，佢個保養係非常之 OK 嘅。第三咧，你睇個主人房，個主人房係應該係最靚㗎啦隻景。主人呢隻景咧就真係哇夢中情房啊，係咪？即係瞓喺張床嗰度，就咁樣望到我哋放翻個正常喺度啦，放翻啲 OK 啦。你睇下，即係我哋平時坐喺張床嗰度，咁就可以欣賞到呢隻海景，睇日出日落，哇！有錢人嘅享受，真係相當唔錯。而家好，我哋轉翻啦。咁我哋咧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。嗱，房間面積係85個平方嘅，咁 sell 嘅總價咧係55萬。咁咧係17樓嚟嘅，係海悅灣17樓。咁海悅灣大家都知啦，三期交通中心，即係明星呢個屋苑咧，屬於係哇呢個點樣彈出嚟嘅嗱呢個屋苑咧，幾乎真係好多人都中意呢個位置嘅，因為落嚟咧就係交通中心同埋呢個商業街，揾食又方便啊。呢個海鮮市場啊、亞婆角市場、銀波市場都係呢個10公里之內，唔係10公里，10分鐘以內可以行得到去嘅。所以住喺呢度其實生活啊、交通啊都非常之方便。唯獨呢個單位咧，個人覺得優點大家都睇到啦，唯一缺點覺得係少貴咗啲。大家如果中意呢個單位或者對呢個單位有任何疑問，評論區留言啦。咁再兩邊多個嚟出，我睇我上面直接你考俾你嘅。咁下一 part 見啦，拜拜。